嗱，其實我想講嚟到呢個 moment 咧，個拍子都唔好理佢啦，做齊啲動作我都過，你當你過關啦。預備，5、6、7、8。哇！我直情想將啱啱新嗰個動作調翻轉頭叫關智斌做啊！係啦，好啦。我諗住係我呢邊開始，咁就可以接俾 Candy。哦，但係冇辦法，我哋而家嘅遊戲咧，始終最後係去到。我唔覺得佢會記得咯。你得嘅，你得嘅，你得嘅。嗰個太複雜啦，呢隻我你諗下先，第一個係啦，第一個向前行。照做啦，照做啦。OK， 5、6、7、8，and 係啦，呢個聽呢個動作啦，係啦。拍手拍手啊！好嘅，好，我覺得過關嘅，我覺得過關嘅。台上面咧全部都過關，咁啊過晒關嘅遊戲係唔好玩同埋唔好睇噶嘛。啱啱咧，我聽到台上面有一個願望，就係有個動作諗出嚟，本身係好想 Candy 做噶嘛，係咪？我係最中意實現大家嘅願望噶啦，不如你哋5個一齊由頭到尾做一次好唔好啊？呢個時候個台咁靚，我唔好喺度令到個台唔靚，我行開先。各位觀眾 ，Candy 加菲花。睇住你做啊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嘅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滿意嘅俾啲聲嚟聽下先。好，既然係咁樣，我哋遊戲真係去到呢一度啦。多謝晒你哋咁投入。多謝 ，thank you。多謝。好，今日台上面咧，我哋先多謝 Viva 幾位啦，一陣我哋舞台上面再見。多謝幾位妹妹為 Uncle 熱身打喺度，多謝幫我拉下燈光就真喺度。好，我哋請Viva 4位成員喺度先講下先。好啦，拜拜，大家開心啲啊！哇，拉咗啲燈光好似好甜啊！各位觀眾，聽你關智斌。